好啦，咁之後咧第21條題目啦，佢就話而家有一粒嘅 potassium 掉落水度，有幾多嘅 phenolphthalein 喺入邊，咁問你有啲咩會見得到嘅？咁第一句先啦，就話個 potassium burns with lilac flame，咁淡紫色火焰，咁呢個絕對係正確啦。potassium 燒出嚟嘅火係淡紫色嘅。好，第二句，佢話杯水會轉做粉紅色 pink colour，咁呢個啱嘅。我哋知道咧，其實 potassium 遇到水咧係會變做個 potassium hydroxide 同埋 hydrogen，咁呢個絕對係一隻 alkali 啦，係嘛？咁所以個 phenolphthalein 轉做 pink colour 粉紅色都係正確嘅。咁3號就話咧有啲 precipitate 出現，咁似乎就好似冇，因為我哋諗下從 equation 講。係咪先？咁 H2 係 gas 就會走啦，KOH 溶喺水噶嘛，咁所以其實好似真係又唔覺有 precipitate 喎，所以咧就1、2號啦，咁A for apple 啦。